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大小姐講怪談，我係大小姐啊。未 subscribe 大小姐嘅可以嚟 subscribe 咗我先，支持大小姐嘅老友記，幫手分享條 link 出去啊。古仔係一位學醫嘅老友提供嘅，佢係專門搜集各種古靈精怪故事嘅其中一員。今期我哋繼續講新嘅古仔，又老友笑住咁講，每個人都好恨靚嘅，尤其是係女仔啊，佢哋絕對唔會好似白岩松咁恨老，佢哋會使大把錢同埋時間喺塊面、皮膚或者係其他身體嘅部位，呢個係女仔嘅天性。我啊唔知佢接觸過啲咩女性啊，但係佢講嘅都有啲道理嘅。我曾經認識過一個女仔，佢好靚嘅，屬於五官都好靚嗰種，細細粒，好精緻，身材又正喎，既有東方女性嘅苗條，又唔失豐滿，真係減一分太瘦，多一分都太肥啊！但係上帝開咗扇窗，就會關咗道門。佢有一個撇唔甩嘅缺點，就係佢嘅膚色好黑。雖然話曬黑就係健康，但佢嘅係天生就係咁嘅。我哋成日都話人哋國家有種族歧視，其實我哋自己都好排斥同自己唔同嘅異類。佢成日都會俾同事笑嘅，仲包括埋一啲男仔添。就算係有男仔想追佢，都會喺人言可畏之下褪軚啊！更加搞笑嘅就係佢嗰份工離賣美白嘅化妝品櫃台，淨係得幾步嘅啫。呢樣就令到佢更加惡頂啦。但係生活就總係要繼續嘅。呢個叫阿妹嘅女仔就係咁一日咁過咗一日，直到嗰一日啦。阿妹同我傾偈嗰陣啊，成身都喺度震，幾乎都講唔出一句完整嘅說話。我成日都要停低攬住佢，我啊笑住望佢啦，佢都喺度笑。唔好諗咩，我淨係想安慰佢。擁抱係身體接觸中最令人放鬆嘅。等佢平靜咗好耐，先至可以繼續講佢嘅故事。嗰日啊係一個普通嘅周末。阿妹自己一個就孭住個袋，擔住個遮就行喺步行街度，點知同另一個女仔啊撞咗一下。嗰個女仔望咗阿妹一眼，用好嘲笑嘅語氣就講啦：咁黑都擔遮，多鬼餘。講完擰轉個頭就走咗啦。阿妹激到啊，爭啲喊咗出嚟。身材肥啊可以減啊，五官唔掂都仲可以整，但係膚色喺老母個肚度就已經定咗色啦。阿妹又唔信嗰啲美白嘅化妝品，有啲姊妹賣呢樣嘢嘅，自然知用咗都係嘥錢嘅咋。一諗到呢度，阿妹就好單啦，漫無目的咁周圍咁蕩。突然之間，一部豪華嘅轎車就喺身邊開過，翼嘅一下就剎停咗喺阿妹嘅旁邊，嚇鬼咗佢一跳添。阿妹嗰下想鬧人噶啦，呢個時候就見到部車行咗落嚟一個衣着好講究嘅後生仔。睇個樣啊，佢比阿妹啊大幾歲，但係身形好高大嘅，個樣啊好靚仔。佢一直望住阿妹塊面，望到阿妹都唔好意思啦，下意識咁就想擰轉個身，但係依然感覺到後生仔嗰對啊好似火一樣嘅眼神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有冇嚇親你啊？後生仔啊做咗好抱歉嘅手勢。冇，還好啦。有咩事啊？阿妹盡量表現到溫文有禮，雖然同佢平時嘅性格就唔同啊。想唔想面同我食餐飯啊？有時啲事情啊進展就係咁順利噶啦。阿妹同呢位叫做展月嘅後生仔一下子就變成咗無話不談嘅好友。阿妹啊忍唔住感嘆做物主嘅奇妙，或者失去咗一啲嘢啊，必然性會喺另外一個地方得到補償。身邊嘅同事啊都羨慕阿妹揾到個咁有型有款又有錢嘅男友。
搞到佢哋啊都成日擔住把遮就喺個馬路邊嗰度轉嚟轉去，希望都有個富家公子啊睇中自己。但係咁樣做，頂籠都淨係造成到幾單交通堵塞。喺有一次充滿住愛意嘅約會度，展月突然之間就好溫柔咁同阿妹講啦：阿妹，你知唔知點解第一眼我就中意你呀？唔知啊，或者係神嘅安排？阿妹笑住咁答：唔係，因為你同我以前一個青梅竹馬嘅女仔生得太似啦。你有同佢一樣嘅大眼睛、高鼻梁，同埋嗰把曳曳嘅嘴。阿妹啊有啲唔開心啦，原嚟自己啊淨係個替身。佢啊好鬱悶咁問：咁你搵我做咩？嗰個女仔呢？佢走咗啦。展月嘅面色啊好暗沉，見阿展月唔開心啦，阿妹都有啲難過。畢竟男仔念舊就好難得嘅，唔係咁啱證明咗佢長情咩？咁樣諗，阿妹啊反而開心翻啦。其實同你喺埋一齊，我幾乎都已經唔記得咗佢啦。展月突然之間又講：係啦，阿妹，你唔係成日話自己皮膚唔好咩？我屋企有一種祖傳嘅配方，係一種增白油嚟噶，好有效嘅，不如你試下。有用嘅咩？我試過好多方法都唔得噶。阿妹又唔想拒絕展月嘅好意，但係又對呢種藥啊冇咩信心。信我啦，一定有用嘅。我今日啱啱帶咗啲，你拎去試下，效果好咪繼續用咯。如果我哋阿妹皮膚變白咗啊，就係全世界最靚嘅女仔啦。阿妹又冇拒絕，接過咗展月俾佢嘅一個黑色樽仔。或者偏方就係咁神神秘秘嘅，好似童話入面嘅巫婆嘅藥水，充滿住誘惑同未知。阿妹翻到屋企就喺手上面啊試抹咗下，的確係一種油狀嘅嘢，聞落啊有啲怪，好似有一種好獨特嘅刺鼻味。不過效果啊好好啊，第二日隻手搽過嘅位置同其他地方明顯唔同，有明顯嘅改善。阿妹就放心喺塊面度搽啦。呢幾日啊，阿妹嘅屋企人同同事都擘大對眼望住阿妹，幾乎都唔認得佢。有講啊一白遮三醜，好似阿妹咁本嚟就靚嘅女仔啊，皮膚一白就好似選美小姐咁搶眼啦。嗰啲以前笑過佢嘅人啊，都匿埋一二個，偷偷地望下自己啲皮膚，又望下阿妹嘅。就好似墨汁同白雪嘅對比咁明顯，搞到佢哋都忍唔住啊，盡量用啲衫遮住啲露出嚟嘅皮膚。大家一邊讚佢，一邊啊問佢美白嘅秘方。阿妹成日得個笑啊唔答，心入面啊淨係感激阿展月。今日去我屋企嚟，我哋一齊食燭光晚餐。展月啊望住越嚟越白嘅阿妹，眼神啊有啲渙散。好啊，我都係第一次去。我今晚會打扮得靚啲噶啦。的確，兩人識咗咁耐，阿妹從嚟都冇去過展月嘅屋企。至於住邊度就更加唔知。傍晚嘅風景啊總係好靚，但係帶住少少嘅唔安樂。坐喺車入面嘅阿妹，俾車速帶起嘅風啊吹到眼都打唔開，淨係知道部車啊開咗好耐，耐到阿妹都已經唔知去咗邊啦。眼前嘅景色啊好陌生。到啦！展月部車喺一棟別墅旁邊停低，佢將部車啊開入車庫，跟住拖住阿妹隻手啊行咗入去。阿妹覺得呢度啊好凍，雖然依家先至係8月，阿妹望下周圍，幾乎都冇其他人住嘅，周圍空溜溜，淨係得展月呢一棟屋。間屋嘅外形就係好直不甩嘅長方形，講句唔好聽啲嘅，離遠望過去啊，間屋好似塊墓碑咁插咗喺度。俾展月拖住隻手啊，有啲濕立立，或者係緊張。後生男女食完晚飯共處一室，或者會順理成章咁喺埋一齊。阿妹又唔係啲咩保守嘅女仔啊，但絕對亦都唔係豪放女喎。雖然佢由第一日識展月就已經有咗心理準備㗎啦，但嗰日真係到咗咯，佢都係好緊張嘅。畢竟呢個係佢第一個男朋友嚟噶嘛。入到去啊，先至發現
別墅裏面啊真係好豪華，有好多阿妹嗌唔到名嘅古玩同埋名畫。旁邊客廳啊擺咗張好長嘅餐台，台上面啊有牛扒、龍蝦、燒鵝、紅酒等等嘅美食。旁邊仲有一個喺度燒緊嘅暖爐。嚟啊，阿妹！展月啊做咗個邀請嘅手勢，兩個人喺餐台前面啊坐低，啲嘢啊好好食嘅。展月似乎好開心，胃口都唔錯。但係阿妹啊心不在焉咁食緊碟嘢，一邊啊用眼角瞄住阿展月。而且阿妹又好似覺得咁大間屋，好似連一個工人都冇嘅。你平時就自己一個住喺咁大間屋，唔驚嘅咩？應該唔可以算係一個人住啩。展月望咗望阿妹，最少由今日開始，我唔會一個人住啦，有你陪住我啊嘛。阿妹塊面啊即刻紅晒，紅到啊好似杯入面嘅紅葡萄酒咁。酒可以醉人啊，阿妹白裏透紅個面啊同樣可以醉人。展月幾乎啊睇到呆晒，佢起身行咗過去就攬住阿妹。我想去沖個涼先啊！阿妹啊俾展月攬到好實，喘住氣咁講。展月猶豫咗下，跟住啊指上面，2樓左邊第3間係浴室嚟嘅，裏面有浴袍。阿妹即刻就跑咗上去，就嚟上到樓嘅嗰陣，仲擰轉個頭對阿展月做咗個鬼面。我即刻返嚟。展月望住阿妹嘅背脊，塊面冇任何表情，淨係將自己杯酒啊一啖飲晒。阿妹啊跑咗上2樓，一間一間咁數過去。忽然之間，佢聞到一陣啊好攻鼻，同時又好熟悉嘅味道，由隔籬一間房啊飄咗過嚟。阿妹知道呢個就係展月送俾佢嘅嗰隻增白油嘅味道。阿妹唔知俾啲咩力量驅使住啊，佢又冇去浴室，而係一步一步咁行去嗰間房。每行近一步，嗰種味道就濃一啲。等到去到門口嘅嗰陣，阿妹就已經忍唔住要捏住個鼻啦，因為陣味啊，好似唔淨止難聞咁簡單嘅，仲有啲公眼啊！阿妹啊，擰開咗個門把手，好彩個門啊冇鎖啊！佢望咗望四周圍，估計展月啊以為佢去咗沖涼，橫掂都係睇下啫，睇下佢哋祖傳嘅秘方係啲咩。好奇心啊，個個都有噶啦，尤其是係女人。講到呢度啊，阿妹再次停咗落嚟，深吸咗一啖氣。我知道啊，我都好想知嗰種有住神奇美白作用嘅油究竟係啲咩嚟嘅。間房啊唔大啊，但充斥住嗰種味道，好臭，甚至乎有啲公眼。阿妹啊諗，好似好多香水如果太濃都會臭嘅，或者呢種都係，但呢種味道好似嗰種肉類腐爛變質嘅氣味。阿妹望咗下間房，成間房鋪住墨綠色嘅地板，淨係得一個黑色嘅樽，個樽啊好似正喺度接緊由一個大箱漏出嚟嘅嘢咁，估計係嗰種油啦。阿妹行近嗰個箱，個箱啊有1個半人咁長，橫放喺房嘅角落。阿妹啊行過去，對住個蓋就用咗少少力推，好彩個蓋又冇上鎖或者釘死，但係個蓋又好重，都唔知係啲咩做嘅。阿妹啊用咗好大嘅力先至推開咗條罅仔，用自己部手機啊當做光源咁照咗入去，想睇下入面究竟係啲咩嚟嘅。估計阿妹呢一世啊都唔會忘記自己見到啲咩嘢。手機淡藍色嘅光咁啱就照喺一隻眼嘅上面，係啊，冇錯，係一隻眼，而且係一隻女性嘅眼，一隻擘大咗嘅眼，帶住好強嘅怨氣同不捨。阿妹嚇到啊，猛咁向後褪，腳一軟就攤咗喺地下度啦。電影裏面嘅女主角成日喺發現咗恐怖嘢嗰陣啊會尖叫，阿妹之前都係咁諗嘅，但佢依家先至明，人去到真正恐怖嘅時候係唔會尖叫嘅，而係講唔到嘢，發唔到聲音出嚟。阿妹即刻企起身啊想走啦，但係佢馬上停低，因為展月就企喺門口，
手上面揸住一條繩。呢個男人塊面啊，已經冇咗平時嗰種溫柔嘅樣，剩低嘅就淨係一股陰寒氣，同埋對咩都唔上心嘅眼神。點解你要打開呢間房啊？如果冇小說，如果唔識小說，我或者真係會愛上你噶。我本嚟打算俾你冇痛苦咁死噶嘛，但係你嘅好奇心激嬲咗我啦。既然你想知，我就話晒俾你聽。展越講完，大步咁攬咗過嚟，一嘢用條繩綁住阿妹，跟住自己行去嗰個箱嘅前面跪低咗，好似自言自語，又好似同阿妹講咁。我同少雪細個就識噶啦，佢完全係一個好善良、冇機心嘅女仔嚟噶。我出身名門，佢曾經都係，但係我大個之後，佢家族生意就敗落咗啦。好似我哋呢啲所謂嘅富豪，錢嚟得快，去得仲快啊！好快脆，少雪屋企就一無所有啦，仲負債累累。佢老豆頂唔順打擊，就跳樓自殺。阿媽都癲咗啊！佢唯有放棄名牌大學嘅學業，就去陪佢阿媽。我想幫佢噶嘛，但係佢從嚟都唔肯接受我嘅幫助。佢係一個好自立、好自強嘅女仔。本嚟我哋決定大學畢業就結婚噶啦，但係我老豆唔應承啊！佢想我娶一個生意伙伴嘅女。我冇計啊！我想叫少雪一齊走噶嘛，但係佢放唔低嗰個癲咗嘅阿媽，或者嗰陣如果我哋走咗，就唔會有之後嘅慘劇啦。展越把聲帶住喊聲，阿妹好驚啊！佢唔知道眼前呢個人究竟想做啲咩，但係佢估到箱入面嗰個人應該就係少雪啦。我最終都係同咗嗰個我唔愛嘅人結咗婚。後尾少雪阿媽死咗，我哋又喺翻埋一齊啦。少雪唔求啲咩名分噶，淨係希望我可以抽啲時間陪佢咋。但係好快，件事俾我老婆同屋企人知道咗啊！佢帶人衝入嚟羞辱佢、鬧佢、打佢啊！第二日，少雪就服毒自殺咗啦。我永遠失去咗佢啊！但係我見到你啊，你生得同少雪太似啦。展越紅一聲企起身，用力咁推開咗個箱蓋。阿妹終於都見到裏面嗰個人嘅全貌啦，係一具高度腐爛嘅屍體。就算佢生前幾靚幾苗條，而家都只不過係一堆爛肉。嗰條屍體啊，已經脹起晒，周身都流緊啲屍油，淨係對眼啊，好似生人咁。擘到大一大，你睇係咪好似啊？不過你比少雪黑好多。展越一邊用手摩擦住嗰張黐滿晒腐肉同蛆蟲嘅面，一邊就問啦。阿妹啊，淨係望住佢，心諗佢真係黐咗線啊！我好早就留意到你噶啦，好彩我通過好多渠道知道啊。泰國嘅巫術中有一種換身術，將死者嘅屍油同一種好神秘嘅毛油溝埋一齊，搽喺另外一個人塊面度，嗰個人就會慢慢咁變到好似死者噶啦。到咗最尾，死咗個人就可以完全咁喺嗰個人身上面復活啊，同生前一模一樣噶。所以你就揾到咗我，將個巫術用喺我身上面，你唔覺得自己好殘忍咩？我同你有咩仇口啊？你點解唔用喺你老婆身上？係佢害死少雪噶嘛？阿妹大聲咁辯解，呢種術如果用喺相似嘅人之間，會安全同快好多噶。唔好怪我啊，怪就怪你同少雪生得太似啦。展越行過嚟，今日係最後一日啊！只要你飲咗呢度嘅油，你就會完全變成少雪噶啦。展越攞起嗰個黑色嘅樽，阿妹嚇到傻咗，個樽入面裝嘅係屍油嚟噶。佢猛咁掙扎，
但係條繩綁到好實，展月個樽啊已經遞到佢個嘴邊啦。阿妹仲隱約見到黑色樽入面漂浮嘅蛆蟲，同埋嗰種極之嘔心嘅腐屍味。呢個時候，阿妹見到箱入面笑雪嘅屍體啊，企咗起身。阿妹以為自己眼花，但係佢真係見到啊！展月見到阿妹眼掘掘咁啤住佢後面，都擰轉個頭望下。笑雪真係企咗起身啦，不過行得好慢，或者話爬更貼切啲。每爬一下，地下都留低咗一道屍油嘅痕跡，好似蝸牛咁。唔好過嚟啊！唔好過嚟啊！出乎阿妹嘅意料，展月好似好驚咁，驚到猛咁向後褪，連個樽都掉埋一邊。展月一邊嗌一邊衝咗去開門，但門一開，笑雪就好似個青蛙咁，轟一聲就彈咗過去，撲喺展月嘅身上，同佢黐埋咗一齊。展月一邊咁喺度嗌，一邊就喺個地下度點嚟點去，最後把聲越嚟越細。跟住瞓喺嗰度唔喐啦。阿妹慢慢咁挪個身過去睇，原嚟笑雪條屍好似強酸咁嘅，將兩個人完全咁融合埋一齊。展月塊面已經完全認唔到噶啦，好似一灘碎肉啊！阿妹呆呆地咁坐咗幾十分鐘，先至回神，然之後自己解咗條繩，打電話報警。件事就係咁結束咗啦。阿妹後嚟先至知道，原嚟係笑雪想展月離婚。展月喺爭吵之中碾鬼死咗佢。展月想用嘅巫術，其實係想將笑雪嘅靈魂困喺阿妹嘅體內，等佢冇辦法報復自己。不過阿妹雖然爭啲冇命，但係真係令到自己皮膚變白咗。講完古仔之後，佢都輕鬆咁笑咗笑，話件事結束咗啦，以後都會慢慢咁忘記。我成半日先至定到神，唔明咁問：咁阿妹依家點啊？老友對我笑咗笑。其實世界上嘅事大部分都係聽人講嘅。阿妹同我告別嗰陣我隱隱約約見到佢手上面有紅色嘅斑點，雖然好細，但我冇睇錯嘅，嗰啲係屍斑嚟嘅。吓？屍斑？我驚到叫咗出嚟。唔好嗌啦，的確係屍斑嚟嘅，但係我冇講出嚟啊。其實當時嘅事邊個真係知啊？我去查過當時嘅新聞，係冇記錄嘅。後尾輾轉問到一個當地嘅警察朋友，先至知道呢單案嘅現場太過詭異，列為咗疑案啊！而且真係搬出咗兩條屍啊，一個男嘅，一條高度腐爛嘅女屍。不過阿妹係咪真係仲係阿妹？邊個知啊？其實只要佢以後好好地咁生存落去，以普通人嘅身份生存落去就夠啦。我嘅工作淨係記錄呢件事啫嘛。我若有所思咁岌咗下頭，又就嚟天光咯。睇嚟今晚嘅古仔都講晒啦。我啱啱諗住瞓低，突然之間老友隻貓就喺出面跑入嚟啦。成身污糟邋遢，你隻貓都幾得意㗎，我都養翻隻先，好似玩具咁。我指住隻貓就講啦，隻貓好唔友善咁啤住我，細細聲咁咬咗一下。老友好認真咁話，貓係好有靈性嘅動物，如果你知道八尾貓嘅古仔，怕且你就唔會咁講啦。八尾貓，我好興奮咁講，不過我知道老友又想去瞓覺啦。係啊，第二晚先講啦。講完佢就閃咗出去啦。我係你哋嘅主播大小姐，記得俾個 like 啊，大小姐啊！未 subscribe 大小姐嘅就嗱嗱聲嚟 subscribe 我啦，支持大小姐嘅老友記，幫手分享條 link 出去。聽完古仔就嚟評論區度吹下水，踩翻個腳印仔啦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